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會講翻一個品牌啦。咁呢個品牌咧就係法國，等等先啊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講翻咧一個法國品牌啦。咁呢個法國品牌咧就係精油啦，精油嚟嘅。大家好，你好，Hello，你好，好耐冇見大家，Hello。咁呢個咧就係法國品牌嚟嘅。咁呢個法國品牌咧就係精油嚟嘅，係啦，精油嚟嘅呢個。咁咧佢係專係咧呢個咧就係用於美容專用啲優質啲品牌啦產品啦。佢係呢個咧係品牌嚟㗎，香精油系列嚟嘅，就係150ml，150ml。咁呢個精油咧，佢呢個係咩嚟嘅？佢呢個精油咧屬於咧呼吸嗰啲呼吸啦、上送精油啦。咁佢有咩效果咧？呢個其實佢效果就好多嘅，佢係呼吸啊嘛，屬於呼吸精油、上送精油嚟嘅。咁呢個精油咧有乜嘢效果嚟嘅？呢個精油效果咧係有咩效果啦？有咩功效啦？咁佢又改善你啲感冒啦。尤其是而家我哋香港嘅天氣啦，又熱又焗又乾啦，咁佢呢個係改善感冒啦、鼻炎啦、鼻敏感啦。有時咧你搭車啊，成日打乞嗤啊，或者你啲喉嚨痛啊，佢針對你啲肺部啦、氣促啊、呼吸系統啦，增強你個免疫抗力啦。呢個真係超好用，呢個真係增強免疫能力啦。是你個抗菌精油啦。佢呢個精油咧真係好好㗎。呢個精油佢真係放嗰啲，因為你天氣又乾又熱，好似而家今日咁，出邊太陽又曬，又天氣又乾，咁啊變咗咧，有時咧會改善你啲感冒啊、啲鼻炎啊。其實呢個精油咧真係超好用嘅，真係㗎。呢個唔使點樣唔使話擠咗太多嘅話咧，就會好乜嘢嘅。咁佢呢個咧就好襟用嘅，呢個鼻敏感真係超好嘅，呢個超好用。咁佢啲成分咧就有啲煙燻草精油啦，同埋茶葉精油啦，同埋洋甘菊精油啦、歐薄荷葉精油啦。咁佢用方法咧，呢個就好簡單嘅啫，用嚟擠喺手少少，輕輕咁。少少喺塊面嗰度局部，即係好似你局部咁，你咁喺塊面嗰度上又落，又上又落，咁嘅感覺咧就會吸咗落去，會好舒服嘅。佢治療個方法咧，其實咧你係即係好似你想喺個鼻嗰度，咁你喺個鼻嗰度擠一擠就冇問題噶啦。咁呢個咧佢嗰個精油咧，佢係屬於嗰啲呼吸暢順咧精油啊嘛。咁佢呢個咧任何男女都啱用嘅。咁佢其實佢好簡單啫。呢個其實因為你每日咧你都可以早晚用都得冇問題，或者你一日用，或者你洗完面之後你咁樣搽，其實係好似你嗰啲搽 cream 嗰啲感覺咯，嗰啲精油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做緊個150ml 啦，580蚊，150ml 580蚊。咁呢個精油咧就係美容專用嗰啲產品嚟嘅。咁佢全部都係天意嗰啲嚟㗎。香油精油嚟嘅系列系統嚟嘅。呢個180蚊，150就580蚊。cancel 走係嘛？